你介紹自己啊？唔該大大，唔該先生，你好嘛？我叫名係安妮法利亞，我今年係43歲，我住喺牛醫東謝法人尼，我出世係林木額1981，5號10月，我結咗婚，我有1個仔同埋1個女，我以前就喺香港8年，照顧老人家，隨送買餸洗衫同衫同買清潔屋企。我希望太太同埋先生請我做嘢喺香港，唔該太太，唔該先生，再見喺香港，拜拜。你喺香港8年，有幾多個老闆啊？有2個老闆。第一個僱主做咗幾耐啊？做4個年。4年喺邊度做嘢啊？喺屯門。屯門照顧咩㗎？照顧老人家。一個？係婆婆。婆婆？係啊。幾多歲啊？86歲。86歲。你照顧到佢90歲？係。跟住 finish contract。係，我 finish 合約。咁你 finish 咗係直接留喺香港再揾第二個僱主，定係翻嚟印尼先？我翻印尼先，跟住我喺香港第二個。第二個老闆又喺邊度做嘢？喺荃灣。喺荃灣做。荃灣？係啊。做咗幾耐啊？都係差唔多都4年。4年嘅，咁呢個係照顧乜嘢㗎？照顧老人家，佢都唔健康，又唔到床，所以我日日都係陪佢同埋幫佢。即係落唔到床。係啊，落唔到床。所以你就日日去陪佢。你係喺老人院度？係啊。老人院係咪啊？係啊，日日都我一定都要去嗰度。咁你屋企有冇先生太太啊？有太太。有太太嘅，咁就佢請咗你，就係你日日就係負責去老人院度照顧婆婆，係咪？係啱啱。咁你使唔使買餸煮飯啊？我唔使，因為咧我朝頭早6點要去醫院嗰度，老人院嗰度。第二個老闆就唔使煮飯嘅。唔使。咁你出去食嘅都係？有時咧我喺老人院嗰度食。喺老人院度食。咁第一個老闆咧，你使唔使煮飯啊？有時咧都要。有時都要嘅。第一個你得你同婆婆啫嘛，你哋出去飲茶？成日都係飲茶。成日都飲茶。係啊。每朝都飲茶。係啊。咁夜晚咧使唔使煮飯啊？我要。煮啲咩餸啊？你識？我問婆婆，所以如果佢揾到食咗，我煮粥俾佢。有時咧隨便我都俾佢煮咁樣。即係簡單嘅係咪？係啊。即係蒸魚識唔識？我識。煲湯識唔識？我識。都識嘅，即係基本簡單嘅餸識煮嘅。係。但係就以前唔係日日都要煮係咪？係。如果而家你翻嚟香港，你想做啲乜嘢？我喺香港喺屋企照顧我自己嗰啲仔女。如果你翻香港，你想做乜嘢？乜都得，照顧老人家都得，照顧小朋友都得，同埋照顧 BB 都得。你翻嚟印尼幾耐啊？差唔多係8年。差唔多8年啦，翻咗嚟8年啦。係啊。不過你啲廣東話仲講得好好喎。多謝。好啦，咁如果翻嚟香港假期冇星期日得唔得？都可以嘅，係咪？可以。如果有小朋友有老人家，你都可以係咪？可以。冇問題。驚唔驚狗啊？如果大個咧，我超勁啦，但係我如果細個嗰啲我好驚啊！唔驚嘅，大隻就驚係咪？係啊，好低嗰啲咧，我驚。你可以煮豬肉係咪？我唔識，你唔食豬肉係咪？我唔食豬肉。好，唔該晒。唔該晒，多謝。